300幾萬啦。啊，就呢度投咗300幾萬啦。3個雞腸，3個雞腸，2個豬腸， 3個雞腸，啊，2個豬腸。係，我哋仲養埋嗰啲跑山豬嘅。哦，我呢個農場咧都係做到咗呢個省級示範農場嘅。哦，一村一品行花雞嘅，一村一品嘅示範項目。啊，我哋主要咧就係做行花雞。啊，我主要咧就係種咗呢個桑葉養呢個雞。啊，呢個係我最大嘅特點啦。種桑葉嚟養雞。係啦，呢種桑果咧就唔係我哋養雞呢種桑葉，不過係都係一樣嘅。我養雞呢隻係叫蛋白桑。啊，童年嘅回憶啊。係喎，以前呢啲桑果而家我哋農村大把桑果都冇人摘啦而家。啊，因為我呢個農場比較遠，所以咧啲人就少過嚟。啊，係啦，平時星期六、星期日咧就會有啲人過嚟摘嘅。啊，哇，嗰度有幾多畝啊？我呢個農場咧就300畝，租咗300畝，係。哇，好大咯哦！一共咧就分咗17個雞舍。啊，即係每一個雞舍咧就分開嚟嘅。喺度一路入過去都係。一路入去，全部都有。嗱，你滿到處都係噶啦。啊，嗱，平時我哋餵雞嘅地方咧就係咁樣啦。嗱，就搭啲棚架咁就喺度餵雞噶啦。啊，嗱，呢啲咧就係我哋平時餵雞嘅料。啊，都係啲雜糧嚟噶啦。嗰啲雜糧料自己整噶喎。係啦，即係攞啲桑葉啊，攞啲豆粕、粟米嗰啲一齊嚟做成發酵料嚟嘅。整嗰啲竹檔係雞槽啦。簡單啲啦，因為我哋農村有啲嘢利用起就地取材啦，就地取材係啦。我哋個雞仔咧全部都係從第一日個雞仔開始養起。啊，從細養到大。啊，從第一日個雞，我哋嘅出欄標準咧係6個月。啊，6個月。啊，180日就出欄。係啦，帶你睇睇我哋嘅雞仔啦。啊，而家有一批睇雞仔20幾日嘅。啊，哇！我哋嘅雞飲嘅咧就係山泉水，喺大山入邊引流出嚟嘅。嗰啲人都可以飲喎。哦，我哋平時都係咁飲噶咯喎。啊，平時都係照飲噶啦。係啦，好靚嘅呢啲水啊。啊，可以整一啖先。山泉水嚟嘅。啊，好清甜啊啲水啊。果然。係啦，養出嚟啲雞都靚啲喎。肯定噶。嗱，平時咧我哋哇雞仔呢啲咧就係啱啱閹過嘅雞仔啦。啊。哇！到時我要養雞都係入嚟車幾日就翻出啦，向我手買嘅。可以啊！其實我哋養雞首先係要選品種，呢個係第一嘅。我一直都覺得係即係想養一隻靚雞啊，就3個方面原因。第一個咧就係品種問題，啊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養殖嘅環境問題，即係養殖環境係佔非常之重要噶啦。係啦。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嘅餵養方法，點樣可以養到一隻靚嘅雞出嚟？即係包括嘅口感啊、味道啊各方面啊，點樣可以養得佢靚啊？即係我哋廣東人食雞係最有標準噶啦，係咪先？所謂嘅雞有雞味啊嗰啲咁啊。即係我哋行花雞最大嘅特點咧就係玻璃皮蔗渣骨啊。玻璃皮蔗渣骨，種擺香果，不過種擺香果失敗咗。哦。啊，失敗咗，所以而家都唔種啦。但係啲雞翅有活動啦。啊。即係嗰啲雞會落去活動。啊，日日都喺度活動嘅，不過而家到點時間喺度餵緊，所以佢就上咗嚟啫。哦。所以我哋嘅活動範圍係非常之大嘅，即係佢下邊咧就有好多啲蟲仔啊、蚯蚓啲喺度食噶啦。係咯。活動範圍一定要夠闊，養出隻靚嘅雞咧。成日運動啦。係啦，佢運動量跑步啊，喺度飛噶啦啊。係。今次過嚟又做廣州親戚啦，又食又拎啊。哦。掂嘅。2斤半重左右。啊，2斤半重。乾淨。